咁我哋依家今日就今一期喺惠陽呢度，惠州嘅惠陽，喺我哋惠陽呢一個片區係最旺嘅一個區。咁呢度係星河燈提啦，係呢個百萬社區，係一個大社區嚟嘅。可以睇得到啊，我哋呢度嘅所有商業啊，包括呢個 KFC 啦、麥當勞啊，同埋其他嘅影城嗰啲，全部係開業咗嘅。所以呢一點可以足以證明啊，佢呢度嘅一個人流量係比較旺嘅。而且都係好多我哋港人朋友咧都會選擇嘅一個屋苑啦。咁佢依家目前係賣緊最後尾一期，最後尾一期嘅話係大裝修嘅，好似之前係嘛？之前我哋好多業主買嘅，好多朋友買嘅都係毛批嘅清水樓。咁佢依家係1萬零幾百蚊啦，就可以買一個大裝修嘅3房啦。加埋咧，佢哋呢度係自帶學校嘅雙書包嘅，所以對於我哋未來嘅一個即係流通性係比較好嘅，所以我哋依家就可以去睇下佢呢個示範單位我哋依家賣緊嘅最後尾一期咧係睇山景嘅。咁呢個山景係亞公頂呢個森林公園啦，5米級嘅，有好多朋友可能冇聽過。但係呢個山頂嘅話咧係唔同嗰啲其他山頂喎，好似其他屋苑睇嘅其他樓盤睇嘅山頂咧好多高壓線嘅，但係我哋呢個樓盤嘅咧係冇嘅，所以景觀係非常之靚。住喺呢度嘅話，可以行路過去，就喺隔離去爬下山係嘛？或者係想去翻去香港嘅話，亦都可以去坐我哋嘅高鐵。坐車咧，即係揸車打的嘅話咧，都係5分鐘到8分鐘。如果我哋係坐巴士就係要8分鐘到10分鐘啦，就可以到我哋惠州嘅惠陽站。到咗之後咧，翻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咧，都係1個鐘嘅，加埋樓盤過去嘅時間1個半鐘都唔使，你就可以翻到香港噶啦。所以話咧，對於香港嘅朋友嚟講比較便利咁我哋先想去睇下呢個屋苑嘅示範單位。佢依家係樓花係樓花，首期2萬蚊。喺示範單位啦，咁示範單位嘅話，呢個 L 型廚房嗱，呢度企一個人，呢度企一個人，呢度再企一個人，係嘛？足足可以企3個人。呢個位置咧就係冰箱位啦。咁闊嘅一個冰箱位可以放一個細一啲嘅雙開門嘅冰箱都係冇問題嘅。咁佢呢個示範單位唔係交標，包括咧佢依家呢個洗碗機呢啲櫃油煙機嗰啲全部都係有嘅但係呢個鑊係冇嘅，鑊係冇嘅，係啦。咁佢呢個係3房2廳嘅，一入到嚟睇下我哋呢個客廳幾闊，4米闊嘅一個客廳，包括我哋陽台啦。其實我哋陽台都差唔多都有4米嘅，只不過佢呢度做一個洗手台。係嘛？咁闊度嘅話咧係2米咁啦，咁喺長度係差唔多有4米，佢係3米幾嘛。我哋可以望到我哋呢度係建嘅同一期，只不過喺另外2棟樓樓間距嘅話咧都係有差唔多30米咁啦，差唔多30米，所以採光到時候我哋係完全冇問題嘅，因為佢之前上一棟樓一棟嘅話係已經賣晒5到2個月就賣晒啦，所以佢呢個樓盤等於係咩咧？起一棟樓就賣一棟樓噶啦。咁我哋呢個套間係2個衛生間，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套間就大啦。嗱，可以望到我哋呢個採光係完全冇問題嘅。包括佢後期呢2棟樓起上嚟嘅話咧，都係冇遮擋嘅。下邊嗰啲硬化嘅地咧係我哋一個花園。呢個最後尾一期嘅話咧係空中花園嚟嘅，人工做空中花園。佢之前賣嗰前幾期咧，先係地下花園唔一樣。呢度我哋呢個最後一期嘅話，都係比較靠近嗰個商業我哋呢個小區門口一出去過馬路就係商業啦。咁呢度有3房到4房咁我依家過去睇下南北通嘅4房先。OK，咁我依家過嚟睇129方嘅呢個大樹廳同埋大陽台南北通嘅一個對流嘅一個單位可以睇到呢個客廳可以望到嗰個亞公頂公園嘅。咁我週末嘅時候咧，係嘛，可以去爬下山嘅。咁呢個廚房個大戶型比較大啦。嗱，切菜煮餸切菜喺呢度，放電飯煲喺度。咁包括佢呢個放冰箱位都係比較大嘅。陽台又靚啦，陽台嘅話長度成6米長跟住佢闊度有2米嘅，即係喺呢度 BBQ 燒烤都冇問題。呢個客廳係樹廳又完全夠啦，
比嗰啲就係比南北通嘅話會大啲。等陣我同大家睇下南北通嘅對比下，係嘛？呢個係4個房間嘅129方，2個衞生間。嗱，呢度3個休息區咧，咁佢呢個休息區係都係望我哋山景嘅嚇，望山景嘅一樣做咗櫃，所以佢每個房間嘅使用率都係比較高嘅。佢飄窗都係贈送嘅，所有飄窗就係呢啲飄窗位啦，係送嘅嚇。嗱，呢邊就可以望我哋呢個花園啦，小區花園啦。呢個主人房做咗2排櫃子，2排嘅衣櫃，都係做乾濕分離嘅一個廁所啊。咁廁所景觀都係望我哋花園嘅嚇。咁佢129方啦，係一個陽台啦，因為呢個陽台係比較大嘅。咁我哋仲有一個係南北通嘅雙陽台，仲有就係視頻唔係交樓標準啊，仲有一個係交樓標準嚟嘅。我哋依家過去睇睇嗰2個單位先啦。咁我依家過嚟係118方嘅呢個視頻單位，入門口嘅話呢個就係我哋長輩間啦，係嘛？呢個視頻單位嘅話咧係南北通雙陽台嘅，可以睇到呢個廚房嘅話咧都係好大啊嚇，企個4個人5個人都冇問題，亦都可以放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咁呢度呢個生活陽台咧就可以睇我哋牙公頂呢個公園啦，係嘛？即係個公園嘅話咧係開放式嘅，平時都可以上去爬，我都去咗幾次，即係爬到腳仔都軟晒。咁呢個客廳咪呢個餐廳啦，呢個餐廳幾大嘅，實際上嘅話佢仲可以放一張大啲嘅台嘅。咁呢個客廳就比較闊啦，比90零方嗰個闊啲嘅，佢係差唔多5米咁啊。陽台闊度咧都係大戶型啊嘛，都係2米出頭，2米1、2咁，多咗10零公分，長度都係3米嚇。咁我哋入邊休息區嘅話係有3個房間啦，咁3個房間都係做得比較大，我可以睇到嘅。2個衞生間都係做乾濕分離，跟住佢都係一樣嚇，都係飄窗，都係全部送嘅一個主人房。咁我哋主人房都係同客廳一樣啦，都係望景觀，都係望呢度嘅。咁下邊呢條路嘅話咧，係我哋小區屋苑呢邊入邊嘅一個輔路嚟嘅，輔道嚟嘅。空中花園啊，隔離都係空中花園，之前上一期嘅都係空中花園。咁佢有個視頻，有一個交樓標準，我睇下佢嘅交樓標準啊。呢度交樓唔係清水樓嚟嘅。咁我依家過嚟睇呢個交樓標準啦，就係134方可以做到交樓標準嘅。入門口睇下啦，呢個衣櫃、鞋櫃，唔係衣櫃啊，雜物櫃同埋鞋櫃嚇。咁包括呢個指紋鎖、密碼鎖，包括防火門都係交樓嘅標準。廚房啊，咁個廚房咧，我睇到呢啲消毒櫃啊、櫥櫃啊，同埋油煙機啊，同埋上面呢啲櫃咧，通通都係交樓標準嚇。即係我哋依家最尾睇嘅呢個單位嘅話咧，即係我哋買嘅所有單位嘅交樓標準都係一樣嘅。呢個134方就勁啦，呢個陽台7米咁長喎，好嘈我就唔出去啦。咁闊度嘅話咧，都係2米3， 7米長，哇塞！咁入邊嘅話，休息區都係全部喺入邊嚇。咁一共有4個房嘅，2個衞生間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咁佢個房間嘅話咧，係做咗呢個木質地板，交樓標準係木質地板嘅。呢啲門都全部有嘅嚇，包括佢嘅廁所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交樓嘅，俾你嘅。呢個馬桶啊，話全智能啊，全智能嘅，包括佢嘅鏡啊、吊頂，呢啲全部都有嚇，都係交樓標準。OK 啦，咁差唔多睇晒啦。咁如果係對呢個屋苑嚇感興趣咧，就記得 call我，我將呢度嘅資料咧 send 俾你啦。仲有就係咧，如果之前買咗呢度嘅業主啊，就喺底下評論一下啦。即係你之前買係幾錢啦？因為依家買係平啲嘅，而且之前買嘅咧係無批清水樓嚟嘅，依家係大埋裝修啦，有1萬零幾百蚊啦，首期又得2萬蚊就可以搞掂啦，係嘛？所以話想喺惠州呢邊咧置業嘅、買樓嘅，咁呢個樓盤一定要睇，因為佢呢度翻去我哋香港係真係非常近嘅，坐高鐵嘅話得1個鐘啊，加埋呢度過去我哋高鐵站嘅話
都係1個鐘20分鐘咁啦，係嘛？記得 call 我啦。